乾杯！乾杯！乾杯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郭偉成。我係黃鴻銘。今日咧同伊人咧黃鴻銘咧嚟到好特別嘅外景喎。呢度係邊度啊？嗱，我哋今日咧就去咗青雲市集。青雲市集咧就係喺貴陽嚟講啦，都係一個國家級支持嘅一個市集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日因為禮拜六晚啦，而且今晚冇落雨咧，咁所以出面咧都係人來人往。而家係講緊9點零10點鐘左右啦。我哋都未食嘢嘅，不過就因為見到離遠就見到呢間叫做野象家嘅精釀啤酒啦，咁就俾佢啲啤酒吸引咗過嚟飲翻一杯咁樣啦。咁啊好好人喎！啱啱老闆娘咧一聽到我講普通話咧，就即刻同我講話：哎，算啦，你啲普通話唔係好得，你同我講廣東話得㗎啦。第一次喺貴州竟然可以係用廣東話同老闆娘溝通。好，飲杯。大家好，嗱，咁我哋頭先就介紹咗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啦，呢間叫野象家嘅精釀啤酒嘅。咁就好高興啦，就可以邀請到老闆娘可以介紹下佢啲啤酒，咁俾大家去認識下。咁下次咧去到貴陽咧就記得嚟呢度啦。可唔可以介紹下啲啤酒？大家好，這個酒的話都是本地的特色，我們有廠的，然後呢就是精釀鮮啤，現打現喝。那麼我們有4種小麥啤，有5種果啤，還有 IPA 和黑啤，因為每種酒的話都有它的特色，所以說如果香港的朋友你們感興趣的話，歡迎你們來貴陽青雲路來品嘗我們野象家的啤酒。老闆娘嘅意思就係佢呢啲啤酒啦，全部都係新鮮釀製嘅，咁所以飲落去啦係真係會有好濃果味嘅，咁所以大家嚟到貴陽記得過嚟青雲市集，過嚟呢度就買一杯啤酒有得飲。而且咧啱啱咧我哋一人點咗一杯精釀啤酒喎，即係口感同味道都唔錯喎。我呢杯咧就係荔枝海鹽西打，你呢杯咧？我呢杯係草莓，飲落啦就同香港嘅質素比咧，呢度嘅質素係我覺得係好啲嘅。而家講緊我飲500 ml 咧，都係講緊25蚊嘅啫。一般嚟講咧，我之前都喺貴州咧都去咗好多唔同嘅酒吧試過嘅，咁感覺上喺貴州飲酒咧都係一個比較高端嘅消費嚟嘅，可能呢度酒稅重啲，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就同香港個價錢咧，好似冇乜分別。咁但係原來嚟到市集啦，去到街邊飲啤酒咧，就平咁多。有其他鋪頭咧，我哋會繼續去介紹嘅。係啊，今日未完嘅。係啊，青雲市集有各式各樣嘅酒咧，只係其中一個，有佢嘅特色小食啦，火鍋啦、燒烤啦，各式其式都有。青雲市集咧真係適合老少咸宜都嚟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下次嚟貴陽嘅話咧，都特登過一過嚟青雲市集。咁我哋繼續行下市集先啦。好，咁飲多杯先。好嗱，阿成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青雲市集入邊咧，佢入邊有個北門。咁北門入到嚟之後咧，喺再入邊咧，原來有條酒吧街嘅。咁嗰條酒吧街啦，就入邊都好旺啦。而家都係9點零10點鐘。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後面其實都已經係人山人海啊！咁後面都其實有一啲見到咧，就暫時啦有間中式嘅酒吧喺度啦。咁而再入少少咧，就有間係類似美式嘅酒吧咁樣嘅。咁都睇到咧，其實呢度嘅文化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多元嘅。即係大家唔好諗住入到貴州啊，去到貴陽呢啲地方，可能會覺得會唔會落後啲啊，或者內陸啲嘅地方，但係絕對唔係咁樣嘅。呢度係勁多嘢睇，勁多嘢玩。我哋頭先咧，亦都係試咗間美式嗰間酒吧。咁美式嗰間酒吧其實係個老闆娘全部都係老闆娘嚟嘅，唔知點解呢度。咁就非常之熱情嘅。其實咧，今日嚟咗青雲市集啦，同埋嚟咗酒吧街咧，的確可以令各位觀眾啦，或者各位香港人咧，對貴陽咧或者貴州咧有一個全新嘅一個面貌。其實就唔好再停留喺以往，好似好落後、好貧窮。你嚟到呢度咧，真係某程度上咧，我覺得即係啲裝置啊、啲佈置啊，好睇過蘭桂坊。係嘅，啲人都係普遍係對你係熱情啲嘅。咁所以我嘅意思係，即係佢哋嗰個服務上面咧，其實係即係會，因為我本身普通話唔好嘅。咁但係嚟到之後，當佢哋知道你普通話唔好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哋都會好耐心咁去同你解釋每一隻酒後面佢哋嗰個故事啊，或者佢係點樣溝啊，用緊一啲咩 base 啊，對酒嘅認識佢哋亦都係好高深莫測嘅。所以咧，想感受最真實、最貼地、最有特色嘅貴州
或者貴陽文化咧，千祈唔好錯過青雲市集。青雲市集係真係青雲市集，特別要嚟呢個酒吧街喎係一定要去啊！咁我見依人都意猶未盡啦，不如我哋繼續行下啦。OK 好，觀眾朋友，等陣再見，好，拜拜行。下先。